聽講咧春麗就快出啦喎，咁啱啱官方咧又出咗短動畫，睇下入面會唔會有啲咩細節或者彩蛋先。好，開始。Dunk 兩個春麗喺個籃球場度，佢哋未對戰啊！但係呢個要話唔想喎，睇把先有埋火。呢個係不知火舞 cosplay， 攞埋把線過去，還翻俾你。呢個係必殺人鳳，同埋呢個係咩啊？氣功掌對冚，爆晒啲石出嚟。呢個格鬥界兩大女神同時出現呢，就會出現一個世界大戰啊！佢而家咧陸陸續續釋出咗咁多呢啲宣傳片咧，睇嚟春麗應該都真係就快可以有得玩啦。唔知係咪咧？應該差唔多噶啦。